我今日咧就喺呢個九龍灣嗰度開工，叫做宏開道。原來呢度都幾方便嗱，周圍有即係有嘢肚餓嘅，當然又係有嘢食啦。嗱，前邊有間麥當勞，呢度有間叫龍小館啦。即係有麥當勞嘅話咧，有時夜晚半夜三更肚餓，真係冇辦法唔食啲嘢都唔得啦。咁呢度平時應該都好旺嘅。但係今日星期六晚嘅話咧，好多人都去放假翻去深圳啊，或者大陸嗰度玩啊，咁變咗嚟講咧，條街真係好靜。九龍灣呢度開工都幾好噶，不過嚟講咧，我第一次去到嗰度開工咧，就碰啱係農曆7月15，香港就7月14之間啦。咁嘅話咧，就上邊叫中元節，國內嗰度。撞鬼喎！哎呀，再重複講一次啊！我係咁噶，我晚上10點就搭客嘅電梯上去最頂樓。我臨到出電梯嗰陣時間，有把女人聲，點樣嘅？細佬，哇！我一聽嘅即刻毛管戙啊！冇辦法啊，成個身都凍冰冰打冷震咁滯啊！我話冇理由啦，我平時咁大膽，我仲揸住嗰啲咁嘅夾垃圾嗰條嘢周圍拍噶嘛，有個電筒周圍照噶嘛。嗱，呢支咁嘅嘢係我買翻嚟嘅，人做嘢我做嘢，我係倒貼嘅，即係自己買嘢翻工普通工嘅人啦，嗱親啦我。嗨，咁嘅話咧就夾垃圾嘅。今晚呢部電梯咧就第3部電梯係壞咗，呢度有4號電梯啦，呢度都好乾淨。梗係乾淨啦，因為當時咧我就係攞個夾晒垃圾，連洗手間同我洗埋啊！真係我第一次喺開工咧，就喺呢度開工。咁嗰個領班嗰個領導咧叫我喂，唔好斤斤計較啊，做多啲嘢啊咁樣。嗱，你睇下信箱唔少㗎，有咁多個信箱就有咁多個單位㗎啦，呢係工商業大廈嚟嘅。咁我哋呢度咧而家以前係澳門餐廳，而家背後變咗改咗做恩庭小廚餐廳啦。咁佢哋大概都開到晚上11點鐘嘅，佢寫個招牌喺度。以前就唔係開到3點嘅。你問到我成世人咧就最中意食呢個，即刻就係酸菜魚啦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唔會煮飯食啦。俾錢人整俾你食係最開心嘅事情啦，又唔使洗碗，如果喺街食。但係